好，我今日嚟 Dior 呢個 Dior Addict Function，而家我就到咗門口啦，一陣會入去睇下嘅。想你自己搽定係我幫你搽？你一齊啦。Dior Oval，搽定係我幫你搽？你一齊啦，搽唔該。呢個顏色咧，佢係好透薄咧，好似啱啱食完咧，明明一個辣嘢嘅感覺咁樣啦。咁啊，搽出嚟咧係一個好溫柔咧、好百搭，亦都係好夏天嘅一個粉紅色嘅顏色嚟嘅。即係可以係啦，冇錯。即係你或者你嗰個係塊淡妝簡潔。今次呢個 Dior event 咧係值得體驗㗎，無論佢個 setting 啦，定係氣氛啦，我覺得都好超級精緻。我中意就 DIY 佢個蛋糕啦，同埋啲甜品都好好食。最緊要係我自己買咗好多嘢，真係大豐收啊！如果你哋中意條短片嘅朋友，記住幫我 subscribe 加個 like 啊！要去 event 嘅話，記住6月7號前去啊！好啦。